With 大家好，咁嘅叉燒飯盒時間啦。咁咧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呢樣嘢咧，個人嚟講係真係都等咗好耐，佢終於行出呢樣嘢咁嘅樣嘅。咁就唔知大家如果講起無面超人嘅話咧，大家第一套睇嘅無面超人係乜嘢啦？咁我自己嚟講咧就係、第一套睇呢一個 Kamen Rider Kuuga， 當年譯做就係譯呢個古家咁嘅嘢啦。咁佢正式嚟講其實佢漢字應該係寫空我嘅，咁就當年係譯做古家嚟嘅呢個港台就係、咁佢呢一個嘅自己嚟講，一直都想要其實一條嘅 Kuuga 嘅腰帶，因為其實當我開始儲腰帶嘅時候，我就已經係都有翻中學咁上下啦。咁就其實嗰陣時已經 Kuuga 同亞極圖嗰啲腰帶已經近乎係 DX 已經係絕晒版啦。然後如果你話呢個 CSM 嘅又即係個唔平啦，同埋 CSM 我自己嚟講就係、如果佢有齋腰帶爆，可能已經買咗，但係我一直其實就係唔想佢有埋個一條警官個手機，因為其實我真係對個手機冇乜特別嘅愛啦。咁就一直就等佢出啦，然後佢就間唔中咧都有出呢一個嘅少少一啲嘅類似或者一啲嘅咩 Legendary 嗰啲咁嘅嘢咧，啲奇奇怪怪簡化唔簡化嘅腰帶咁嘅樣嘅。咁嗰啲其實我冇話乜嘢唔好，但係佢最問題係呢一個嘅 Kuuga 嗰個。佢個按鈕個掣咧係完全係同 Kuuga 嗰個嘅變身動作係完全係冇關係嘅，咁就令到我嗰陣時係冇買到 Kuuga 嗰條腰帶啦。咁就大家唔知就近年呢一個嘅狀況就係一個日本嗰邊嘅 Bandai 咧就好，反而係比起呢啲腰帶各方面佢會更加專注，不停出一啲嘅 figure 各方面嗰邊嗰啲嘢嘅。然後反而中國嗰邊佢個 Bandai 咧就好中意出翻啲例如話腰帶啊換。就係例如話啲槍啊、劍啊、啲武器類啊，尤其是一啲舊款嘅一啲嘅，即係可能而家好多年冇復刻過嗰啲，佢又將佢復刻或者係將佢直情出新嘅版本咁嘅樣啦。咁今次 Kuuga 呢條腰帶都係咁嘅樣，咁就係會由翻嗰邊咧，亦輸入翻嚟呢一個日本呢邊咁嘅樣嘅。咁就冇錯咁講咗咁耐咧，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這個偏就我哋呢個嘅 Super Best EX 嘅呢一個嘅 Kuuga 變身腰帶嘅，哇！呢一個真係等咗好耐，咁個人嚟講咧就聽講啦，佢就係呢一個嘅腰帶咧，佢今次係完全一個嘅新模嚟啦。個 size 嚟講就會係舊版嘅最初嘅 DX 版同埋 CSM 版嘅中間左右嘅一個 size 嚟嘅，即係理論上應該係大人都可以裝到。因為其實如果係講緊最初 DX 版係真係好細條，大人基本上係冇可能掛到咁嘅樣嘅。咁呢一個聽講就應該係有瘦少少已經做到咁嘅樣嘅，咁我就可以挑戰下啦。咁廢話唔多講，準備開箱啦。咁開箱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希望大家可以支持下啦。咁我哋都事不宜遲，開箱。咁打開入邊之後啦，咁我哋今次其實個整體嚟講配件就唔係咁多嘅。咁首先會有我哋呢個嘅 Pin Rising Form 嘅呢一個嘅殼啦。咁佢呢一個殼咧，佢就會係磁吸啦，同埋佢有一個位，淨係得一個位係用一個嘅插咁樣樣嘅。咁就呢個殼啦。然後咧就會有我哋呢個嘅腰帶扣啦。然後當然就會我哋嘅 Pin， 我哋呢一個嘅腰帶嘅本體嘅，哇！咁佢整體嚟講咧，個塗裝咧啲銀色地方呢個前面嘅位置都係塗裝嚟嘅咁樣。咁就主要係得呢一個嘅灰色，呢兩個灰色嘅位置啦。咁佢就望落去應該就唔似塗裝呢兩，淨係得呢兩嚿膠咧，咁就係用呢一個嘅叫做成形色咁嘅樣嘅。咁咧個咪今次就會主要係兩邊出聲啦，所以個聲音都還好嘅。然後佢呢一個嘅電池，佢就主要係會用咗4粒3A 電啦，咁就2粒呢度啦，2粒呢邊咁嘅樣嘅。咁就哇，即係整體造型真係唔錯。咁啱亦都試過啦，基本上係呢條腰帶係大人都可以着得到嘅，即係哇！我覺得呢一點先係最感動，因為其實近年即係你就算買新嘅拉帶腰帶咧，除非你好瘦啦，如果唔係一個正常嘅肥，即係好似我咁樣肥少少嘅大人啦，都冇乜機會係唔裝任何嘅呢一個嘅額外帶或者係改佢個帶嘅情況下咧，帶到條腰帶嘅。咁呢一個咧
係基本上係毫無難度就可以帶到呢個嘅腰帶上去嘅喎，真係哇感動！咁咧，我哋而家可以試一試玩佢一啲嘅音效啦。咁我哋而家去試下玩呢一個嘅 Pshin， 我哋嘅 Kuga Akuru 呢一個嘅腰帶。咁首先咧，佢呢一邊會有一個嘅叫做開關喺度嘅。咁我哋首先開關啦。跟住咧，咁大家如果知道 Kuga 就會知道其實佢有個最初嘅一個白色形態啦，就乜嘢都冇個形態啦。咁個形態咧，基本上係你唔可以係變其他嘅形態下再去轉翻佢咁，就一定係最初嗰陣時，如果你想玩嘅係最初嘅，咁就呢一個啦。咁大家可能難望少少啦，其實而家呢一個中間呢一對而家係變咗做橙色咁嘅樣嘅，喺呢個鏡頭嘅情況下咧就比較難望少少咁嘅樣嘅，因為其實佢個橙色係。大家可能望到幾隻色喺度轉下轉下咁，因為佢就係靠唔係齋出橙色，佢係幾隻色轉溝出嚟咁嘅樣，有少少似當年電王嗰種感覺咁嘅樣嘅。咁咧，佢呢一個啦，再暗多下就會喺呢個必殺技咁嘅樣嘅。咁就話呢啲，即係雖然話佢哋一個叫做新腰帶啦，但係就始終就係一個嘅夠平成嘅一啲嘅腰帶啦，所以個基本玩法就係呢一個嘅變身啦，同必殺技咁嘅樣嘅。咁必殺技同埋變身其實都好簡單啦，變身就係除咗呢啱啱我呢個嘅白色形態之外啦，咁其他例如話 Mighty 啊嗰啲咁，全部就係靠按掣啦，然後再去按呢一個嘅側邊個按鈕啦。咁呢一個就係我哋嘅 Mighty 嘅變身啦，然後再按多次就係必殺技咁樣樣嘅。咁亦都我哋可以試埋其他形態咁嘅樣啦，慢慢。咁呢個就係基本上大概佢最初嘅4個形態啦，同埋呢一個 Blank Form 呢個白色 form 啦嘅必殺技同埋呢一個嘅叫做變身咁嘅樣嘅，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哋嘅變成 Rising。咁呢個變身形態之後裝呢嚿嘢咧，佢就會係變成呢一個 Rising Mighty， 就係呢個嘅紅色形態嘅。咁我哋正式嚟講係暗掣亦都可以變成呢一個嘅 Rising Mighty 嘅。咁大家都會聽到啲電嗰個嘅個聲啦。咁亦都我哋可以變成其他一啲嘅 Rising Form 啦。咁必殺技亦都係再按多次就係必殺技咁樣樣嘅。
咁大概呢一個嘅整體玩法就係咁嘅樣啦。我唔知大家啱啱腦唔腦補到佢嗰個時，哇！揸住嗰把劍，揸住嗰支槍，揸住嗰支弩嘅時候嗰個嘅必殺技會點嘅樣啦。咁大概呢一個嘅變身玩法就係咁嘅樣。啱啱亦都睇過啦，佢理論上應該係冇話特別有呢一個嘅Ultimate Form 或者係呢一個嘅 Amazing Mighty 咁嘅樣，咁就主要就話係真係最基礎啲形態咁嘅樣咁嘅。咁但係佢真係個玩法就不過係初期嘅平成拉打啦，咁就基本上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哋其實啱啱亦都冇講過，其實就係佢就算呢一個嘅Rising 呢一個舊膠物膠啦，佢其實嗰個金色各方面都係塗裝，佢出嚟嗰個嘅都唔錯嘅，以 DX 嚟講個質感都。咁大概個嘅變身腰帶就係咁嘅樣嘅，咁我哋就可以做一個少少一個嘅評分啦。係，咁我哋可以最後做一個少少一個評分啦。咁我大概自己嘅評分就係咁嘅樣嘅。咁造型嚟講咧，就今次其實真係幾滿意整體個造型啦。無論其實真係冇乜特別有去挑剔嘅，無論係啲細節各方面其實都做得幾唔錯啦。咁佢個咪亦都係有好似 CSM 咁，係用一個側邊佢嗰個嘅一個好嘅方法啦，去叫做遮住嗰個嘅咪咁嘅樣，亦都唔會話一個好外露啦。咁整體出嚟個效果，我覺得都唔錯。咁出嚟嗰個 size 亦都會係比較大少少啦。咁就我自己嚟講，造型我係會俾8分嘅。咁喺塗裝上邊咧，就真係佢有啲地方就會係叫做仲會係一個叫做成形式咁嘅樣啦。咁就係嗰啲地方會扣少少分啦。咁啱啱造型都係其實就係主要扣嘅分就話係佢呢個帶就真係即係冇得講呢個，即係呢個價錢亦都唔係 CSM 啦，CSM 都未必做到咁嘅情況下啦。咁佢呢一個嘅帶就真係會好玩具 feel 咁嘅樣啦。不過你揸喺睇前面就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嘅感覺咁嘅樣嘅。咁喺呢一個嘅可換度上邊啦，亦都係佢個冇乜話，即係唔會話高或者乜嘢，就係其實因為佢主要個問題就係佢始終叫做舊平成嘅腰帶個本身真係除咗必殺技同埋尤其是 Kuga 同埋 Kuga 同阿極陀啦，同之後嗰啲有啲唔同，就真係嗰陣時期嘅腰帶係有啲似翻超和，就係你真係除咗變身同必殺技就已經係冇其他嘅玩法啦。佢已經叫做係當年嚟講，佢已經算係多玩法係。有得分形態咁嘅樣啦，然後今次亦都有 Y 成咁嘅樣，真係，所以我自己嚟講都會仲叫做俾6.5分咯。咁 CP 值嚟講啦，咁佢就係一個叫做13,750 yen嘅價位啦。就你對比 CSM 嚟講係平咗，其實都好多，因為 CSM 定都2萬起跳咁嘅樣嘅。不過就你對就算係今時今日嘅 DX 嚟講，都未去到呢個價錢咯。即係如果係講緊唔係雲限正式嚟講，普通販售嘅新拉大嘅 DX 都未去到呢個價錢咯。咁佢就都其實都算係偏貴嘅。不過就你如果你而家係唔計呢啲拋開呢啲問題，如果你淨係想買一個 Kuga 嘅腰帶，仲要係可以叫做還原到佢個嘅各變身啊各方面，而唔係一啲真係毫無叫做條理嘅，點解我唔明點解就係嗰邊嘅嗰啲咁嘅奇怪版本嘅話咧，咁呢一個應該就係最平嘅一個嘅選項咁嘅樣啦。所以我自己嚟講 CP 值我都係會俾7分嘅。咁就大概今次 Kuga 腰帶嘅分享就係咁嘅樣啦。咁就佢而家亦都公布咗呢一個阿極陀版。咁阿極陀咧，我自己暫時日本呢邊佢開訂佢就已經訂唔到咁嘅樣嘅，已經係就先炒起咗啦。咁就可能睇佢，因為其實 Kuga 嗰陣時都係㗎，但係不過其實而家就算現貨，雖然冇話去炒起或者冇話冧價，但係個價都似翻係定價個左右嘅嘛。當然有啲鋪頭可能已經仲減翻少少，11,000、12,000左右都有嘅。咁就到時可能阿極陀都會嗰個情況度睇下有冇得賣到咁嘅樣，再同大家分享咁嘅樣啦。咁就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差唔多啦。希望大家 enjoy 呢段片咧，亦都希望大家可以點讚同 follow 嘅。咁如果大家仲對呢一個嘅 Kuga 嘅唔會出現腰帶有啲咩嘅感想，亦都可以留言度話俾我哋知嘅。咁今日翻嚟呢度差唔多啦，咁就 see you next time，拜拜。